我其實去到凌晨4、5點嘅時候咧，同我講個驗傷報告嗰個醫生咧係個女人嚟㗎。佢係應該係醫生，佢大約係40-50歲度，咁啊應該係醫生嚟嘅。佢坐喺醫生嘅位度，係。喺凌晨4、5點嗰陣時係有一位咯，咁佢應該唔會話凌晨先返工啦，係咪？佢通常都係11、2點就開始返工，返到朝早可能7、8點收工噶嘛。咁你冇可能係凌晨2、3點先開工嘅，係咪？係有女醫生嘅，佢唔係護士。如果係護士呢，佢哋會喺護士站叫名，但係佢係喺2號房坐喺醫生位嗰度。唐醫生係咪嗰位20幾歲，可能即係個身體可能都幾好肥下嘅，可能我估有200磅。佢個名裏邊係咪有個延後嘅延字啊？嚇，咁就應該係佢啦。咁肯定啦。轉去俾女醫生去同你做身體檢查咁樣咯，好唔好啊？唔係唯有係咁咯。係啊，另外你個心而家點啊？仲有冇唔舒服啊？個心而家冇乜嘢。而家冇乜嘢啦，係咪啊？因為咧上一次知道即係同你抽咗幾支血啦，其實都係因為咧你有嗌心口痛，我哋都擔心咧個心有事，所以咧要驗心嗰個情況咧，一定要抽唔同嘅血嘅。咁而4個鐘頭後再抽嗰支咧就好緊要嘅，就係要睇翻第一次同第二次作比較，就證實咧你係心嗰度冇事，咁咧先至安心放你出院咯。點解要抽3支咧？因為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檢查嘅，有即係唔係因為抽一支血咧，只係去一個嘅化驗室㗎咋。咁其實有唔同嘅檢查咧，有唔同嘅化驗室嘅咁樣咯。檢查其實一滴血已經得㗎啦，你成支血跟住先至一滴血驗下你個血色素㗎咋。但係咧有一啲檢查係需要唔同嘅，需要即係嗰度其實講緊1毫升、2毫升嘅血嘅。即係1秒2秒度啦咁樣，咁3支嗰度大約10零秒血咁樣啦，咁所以都即係唔會話對你身體有太大影響，但係咧有咯，我從來未試過驗血啦，係驗到隻手臂變成紫色咯。係咪你撳止痛，即係抽完血嘅時候撳咧，係咪冇撳實啊？因為抽完血咧要撳耐少少嘅。抽完血之後佢冇乜點流血，唔係嗰個傷口問題，你係抽血抽得多得滯咧，我係失血啊！咁以至我去到凌晨4點鐘左右進行第2次抽血嗰陣時，我已經凍到頂唔順啦，就係因為失血，佢咪低溫咯，呢個好明顯咯。你問當時在場嘅警察都係俾警察睇住㗎。我係凍到喺度震啊，震到我喺佢首先同我驗個心電圖先嘅，咁啊凌晨4點鐘到去第2次，咁啊驗瞓喺張床度驗心電圖，咁當時佢係拉埋簾啦，咁警察喺簾出邊嘅睇唔到裡面，但係我相信佢哋會聽到我喺度嗌緊凍咯，凍到我係貼喺個有冇姑娘俾啲被你啊？佢貼好之後先至俾，但係都係凍親咯。但係從一開始已經凍㗎啦，即係12點鐘我試過唔係好凍冇問題嘅，去到凌晨4點啊凍到我而家係震到我係貼喺個肚，貼喺個手上面嗰啲唔知乜嘢嗰啲叫做乜嘢？係咯。係咪明白？即係類似你哋檢驗心電圖嗰啲物品啦，
係震跌咗啊！即係你想象我啲肌肉震到係咩程度？唔係我控制到嘅，已經係凍到咁嘅程度咯。明顯就係因為失血過多啊！我唔信佢係需要抽到3支咁多咯。我當時抽3支，我即刻就問佢點解你要抽3支咧？係咪要抽數字3？咁啊，醫生佢就話4個鐘之後仲要抽多2支㗎咁。咁我當時我都講咗俾佢聽，我話我以前咧我抽血，我捐血咧我係出過事嘅。我係捐血之後係咳咗半年啊！你要想象一個人個喉嚨係咁咳咧，係唔係咩境況啊？我當時話俾佢聽，我係唔可以一次過抽咁多血。咁跟住佢當時佢話4個鐘之後仲要抽多2支嘅喎。咁你抽唔抽？咁我冇得揀啦。咁如果我唔抽，咁咪即係變咗之前我3支血係咪白抽？咁咪唯有再抽。去到4個鐘之後咧，咁佢就話淨係抽1支啫。咁既然2支可以減少到1支，咁之前嗰3支可唔可以減少咧？唔係嘅，其實因為咧，即係可能醫生即係表達嗰度啦。咁我睇翻嗰啲報告咧係有用㗎，因為嗱，我幫佢啦，我唔知有冇人講翻個報告俾你聽啦。我睇翻嗰啲報告咧，其實嗰個心酵素咧冇事嘅，你好正常嘅。因為當時咧知道你入急症室嘅原因咧係即係有人襲擊你啦，咁跟住你就心口唔舒服痛啦。其實我哋最擔心咧係會有冠心病啊、心臟病啊多啲啊。咁因為你後生啊嘛，咁所以醫生好緊張。咁但係可能佢就冇即係講俾你聽，佢嘅擔心驚嚇親你啦。咁其實就抽嗰啲血咧，純粹係真係想睇下你個身體狀況 O 唔 OK，因為都驚要收入院。如果係心臟病嘅話咧，要即刻做其他嘅醫療程序㗎。咁所以咧就即係當時可能即係首先唔好意思啦，可能你凍親咧，咁其實應該姑娘要俾啲被你咁樣嘅。咁但係抽嗰啲血咧係有用先至抽而睇到你而家個情況冇事咯，咁所以你就可以出院咯。係抽1支就可以驗到嘅嘢，點解要抽3支咁多咧？我頭先同你講啦，抽1支係驗一樣嘢，但係醫生同你驗咗幾樣嘢啊，驗咗好多嘢啊。如果咧呢幾樣嘢拎出去出邊驗咧，係都唔少錢㗎，真係。咁所以咧，其實醫生真係好穩陣，同你驗清楚晒，你個心真係冇嘢先至放心俾你出院啊。佢驗之前佢點解唔問一問我過往可唔可以一次過抽咁多血？我其實嗱，因為我反應係非常差㗎，當時我係第2次去驗血，第2次去抽血嗰陣時已經好明顯係出現咗低溫嘅症狀。咁跟住去到大埔警署，俾揾咗成10幾個鐘咧，其實手臂變晒紫色㗎。我啲當時同埋係最奇怪就係佢唔淨係變紫色喎，佢係啲皮膚嘅色素好似係升咗上嚟，跟住皮膚沉咗落去，即係嗰種視覺嘅效果係好怪異㗎。係我明嘅。即係我係話，當去到個結果係咁差嘅時候，其實我覺得佢3支應該係抽多咗，而個醫生佢冇提前話俾我聽，佢亦都冇提前詢問過往嘅病史可唔可以一次過抽咁多。可能佢冇真係問清楚你，即係如果佢問清楚你話哎呀唔得啊，過往咧試過捐血咁樣，咁可能佢問清楚你咧，佢唔同你抽。咁但係問題係咧，佢要 make sure 你個心臟冇事啊嘛，咁佢擔心，因為抽血咧吉一針呢個係痛啦，一定會抽嗰啲血一定會即係攞去做檢查啦。但係如果心臟病嘅話咧，係最嚴重、最緊急嘅狀況之下，咁所以醫生應該係睇咗，佢好擔心你嘅情況，所以佢覺得一定要抽。點解唔俾你走4個鐘頭要再抽？就係咁樣嘅原因咯。唔係咯，佢全部揼晒 urgent 印㗎，因為我想請問你貴姓啊？我姓姚㗎。阿姚小姐，其實我相信唔係嘅。嗱，我係個人私隱係泄漏咗出去，其實係好多人佢唔知點解佢會識得我。咁我相信呢位醫生係識得我嘅，佢知道我，佢抽3支血，佢係要抽數字3，呢個係好肯定㗎，係即係尤其是即係當我抽咗血之後嘅結果出到嚟咁差勁嘅時候，變晒紫色、低溫、手臂色素好似喺度沉降緊，即係去到咁差勁嘅，我相信抽3支係抽好多㗎啦。但係佢冇提前問，冇提前講呢，就係因為佢想湊數字3，佢知道唔合理，但係佢要湊數字3，所以先至突然之間要抽3支，呢個先至係原因。咩湊數字啊？
湊數字3，我唔知點解啊！佢哋好中意呢一排咧湊數字3。我話俾你聽，我嗰晚經歷過乜嘢？我喺百佳突然之間遇到個女人襲擊，跟住嚟咗3個警察，去到咁啊，跟住話要拘捕，去到醫院急症室，佢要抽3支血，跟住去到大埔警署運入去警署個羈留室嗰度，佢哋跟住個沙展同埋個警署警長走嚟話你個案咧係你個案件咧係由咩刑偵隊第3隊去跟進，跟住佢哋要到下晝3點鐘先至翻工。你聽唔聽到個數字3係點樣嚟啊？佢哋每一個人不斷喺我隔離講數字3，所以我認為呢個醫生其實係同警察一樣喺度湊緊數字3。但係如果你話警察佢湊數字3咧已經係過分，醫生咧直接係牽連到生命嘅，佢都要湊數字3，實在係過分咯。嗱，但係即係侯小姐，我想講俾你聽咧，嗱，咁你嗰啲血報告咧，就即係冇話心臟病嗰個情況啦，所以就唔使擔心啦。即係我打電話嚟咧，都係想嗱嗱聲關心下你啦，睇下你而家個心口仲有冇唔舒服啦咁樣。咁但係即係女醫生嗰度，我會幫你反映啦。但係抽血嗰度咧，就真係即係個報告係冇事嘅，咁所以你唔使擔心咯。唔係抽血個報告嗰度冇事，我唔使擔心，因為佢連抽3支呢個真係有違公德同埋有違醫德啊！醫德係乜嘢？你至少你要係病人個身體為先啦。佢係去損害病人嘅身體，只不過就為咗抽佢個數字3啊！你明唔明我嘅意思啊？佢點當時我突然即刻問個抽血個姑娘點解要抽3支？佢話你問醫生啦。但係佢之前唔係咁講噶，之前初嗰陣時，一開始好似係11點零鐘嗰陣時話要抽，佢問我要抽血同唔同意？一開始係咁樣問先嘅。咁我問點解要抽血嗰陣時，佢好快脆，佢答佢話醫生話見你心口悶，佢驚你即係可能唔係，佢話你唞唔到氣，有機會可能二氧化碳唔知係積咗喺邊一個位置，所以佢要抽血去驗，即係去驗二氧化碳。咁如果咁樣講，淨係抽1支已經得啦。係啊，因為嗱，二氧化碳嗰個化驗所咧係其中一個化驗所啦，跟住咧抽心酵素又係另外一個化驗所啦。咁所以咧嗱，其實咁樣啦，阿侯小姐，如果咧你覺得有有憂慮或者你有懷疑咧，其實你可以申請醫療記錄。醫療記錄咧反映晒你嗰啲血報告咧，好清楚咧，就知道嗰啲血抽咗嚟係做一啲乜嘢嘅檢查，咁你就會知道咧點解會抽到3樽血咯。你就會知道點解㗎啦，所以即係嗱，我就想解釋俾你聽，就係即係唔使擔心嘅。其實咁你可唔可以再講翻清楚啲3支血佢分別驗咗邊3樣嘢？唔止3樣嘢，其實佢做咗好多嘢啊！全部就係你頭先講嗰個血嗰個養分啦，因為驚嗰個二氧化碳啊嗰啲太高啊或者太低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化驗所驗咗出嚟嘅報告咧就冇事嘅，嗰個就係關於血裏面嘅養分嘅。咁第二個報告咧就係去咗一個化驗所咧，就係驗你個心酵素，因為你有心嗰度唔舒服啊。你又話心口痛咁樣，我其實當時係話心口悶嘅，我需要用隻手去推佢。係啊，悶，但應該就唔代表痛咯。咁佢係啊，但係呢個心口悶咧，咪即係有啲人心臟病都係咁，即係好似你有冇睇戲咧？好似即係揞住個心，跟住話心臟病發嗰啲，因為心口翳悶咧都係一個心臟病嘅一個症狀嚟㗎。咁所以醫生擔心，因為你俾人咁樣受到傷害啦，咁所以佢真係要同你抽。呢個係第2筒血，就係去驗嗰個心酵素，係啦。咁第3筒血咧，亦都係另外一種嘅心酵素，係唔同嘅化驗所嘅。佢除咗心酵素之外咧，仲驗到你嗰啲蛋白啊、仲有一部分係呢個其他嗰啲尿酸啊嗰啲咁樣喺血裏邊都 check 到晒㗎。咁所以咧所以抽咗3筒血係即係有個報告顯示出嚟，就唔係真係即係咁啊。所以侯小姐你唔使擔心咯。第3支血驗咩話？驗咩蛋白？跟住乜嘢話？蛋白啊，心酵素，另外一種嘅心酵素。因為咧心酵素咧有2個唔同嘅化驗所咧去驗唔同嘅，因為心酵素有成4-5種㗎。咁醫生同你驗咗 total 4種。其中一種咧係要去第1個化驗所，另外嗰3種心酵素咧要去第2個化驗所。因
來我唔知佢係咪需要驗咁多種，二來我係唔知佢係咪需要抽咁多血去驗。人哋一支血已經搞掂嘅，佢需要抽3支，即係冇。如果我係抽血之後冇任何問題嘅，咁就冇問題嘅。但好明顯我而家係低溫症狀出咗嚟，同埋手臂變成紫色。你可唔可以解釋我點解手臂會變成紫色啊？手點解會紫色咧？我都試過嗱，我都去過捐血喎。咁咧捐完血之後咧，如果我撳得唔好嗱，因為咧你支針始終拮落去個血管嗰度會刺穿咗個血管噶嘛。咁如果我撳得唔好，止血止得唔好嘅話咧，嗰啲血就會喺個血管嗰度咧流翻出嚟。但係因為我皮膚冇傷口，佢就唔會流出嚟出邊。即係唔會我哋眼見好似戒親咁樣流血咁樣嗶嗶聲流出嚟，但係佢就喺皮膚下邊有一層，即係我哋眼見嘅皮下邊仲有一層，佢就嗰啲血咧就滲咗嗰個位。咁其實就係咧，我哋抽完針、捐完血或者咁樣咧，之後我哋撳嗰個傷口撳得唔好，佢啲血喺裏面走出嚟。但佢唔係喺傷口周圍變成紫色，係成條手臂，手臂係嗰個係前臂，左邊嘅前臂同埋左邊嘅手背都變晒紫色喎。但係冇痛㗎嘛，係咪？冇痛㗎嘛，同埋你而家係咪已經冇再有紫色啦？哇！成10幾日過去，如果仲係紫色咁啊，真係唔知點算好啦。嗱，咁就即係咧話。我嘅推測係啱啦，就係咧10幾日冇咗咧，就係佢啲血慢慢咧，其實係由啲細胞慢慢吸收翻，咁所以一定係當初咧撳嗰個止血嗰個位咧撳得即係撳得麻麻地，咁跟住以為冇再流血啦，就冇再撳佢，其實裏邊仲喺度有少少滲緊血，所以咧佢就嗰啲血喺嗰度散出去咯。咁但係呢啲咧同對身體唔會造成太大嘅傷害嘅，所以唔使擔心啊，小姐。你講到，但係你係病人聯絡主任啊嘛，係咪？係啊。點解好似你係變咗姑娘咁樣？本身我都係姑娘嚟嘅，因為你係貴姓話？唔好意思，我啱先。我姓姚㗎。阿姚姑娘，因為當其時，即係你講緊嘅係個傷口，就算我當時外傷已經冇再流血，但佢係變咗內傷，啲血流出血管。因為我自己都試過㗎。係即係啲血流出血管，所以變成紫色。係啊，跟住要成10日8日先至慢慢散翻咁樣咯。咁但係亦都冇痛嘅症狀嘅。唔需要10日8日，翻到嚟屋企我好休息一日，已經冇事啦。今日唔係你所講呢個情況咯，佢唔係傷口附近變成紫色，佢直頭係成條手臂同埋手背都係紫色啊！同埋咁你又點樣解釋佢啲皮膚色素好似分離咁啊？係恐怖到好似啲皮膚個色素向上升，跟住啲皮膚向下沉。我唔知點解可以有一種咁奇怪嘅視覺效果。我當時喺大埔警署裏邊，我同個警察我叫佢嚟睇我隻手臂，佢當時睇咗即刻佢就要揾佢上司啦。你要想象下當時個視覺嘅效果係咩？係點樣樣咯？即係唔係嚇你㗎，亦都唔係話你話佢喺裏邊咁流兩流。我信你啊，知道即係知道你嗰日都即係咁樣好辛苦啦，好唔舒服啦咁樣。咁所以即係當時如果抽血抽咁多個結果係咁差嘅時候咯，我覺得應該就唔係話抽血驗乜，唔係呢個原因咯。或者咁啦，如果咧即係下一次，即係我唔係話乜嘢啦。如果下一次有咁嘅情況，真係需要再抽血啊，或者唔係淨係話去急症室嘅，譬如你去睇醫生啊，或者有啲咩情況啊，你真係要話俾醫生聽咧啊，我係好容易咧即係我係好容易抽完血咧會凍啊，會唔舒服啊，同埋咧抽完血咧我係唔 OK 嘅，咁你可能要同醫生講清楚咧，就係話我唔好抽咁多張血啦，可唔可以抽少啲？第一啦，因為每一次嘅情況唔同。唔係呢個情況，見醫生嘅時候，醫生根本就冇提及到要抽血，更加冇提及到要抽3支。唔好話下次，因為如果你醫生根本都唔講，我點知佢跟住嚟緊嘅步驟係要抽血啦？佢唔講噶嘛，我根本就唔知，我又點會同佢講翻話你唔好抽血啊，唔好抽咁多，唔會係無啦啦咁講噶嘛。係個醫生從一開始佢就冇提及到要抽血，更加冇提及到要抽3支咁多，更加冇問到個病人過往嘅病史，個身體可唔可以一次過抽咁多？但係而家話俾你聽，其實個3支血係有原因嘅，即係我頭先都解釋咗俾你聽，去咗3個唔同嘅化驗室嗰度驗啦。咁如果真係你仲有疑問嘅，其實你可以申請嗰啲醫療記錄望一望嗰啲報告啊。其實醫生有冇抽多咗血啊？其實嗰啲報告即係驗
驗我啲乜嘢啊？其實真係有呢啲報告喺度嘅，你可以申請㗎。佢肯定係有個名目，佢先至會抽3支血去㗎。你去睇醫療報告係冇用嘅，而係首先你要去睇佢需唔需要抽3支咁多。第二個需唔需要驗咁多？第三個就係點解佢唔一早同個病人講清楚？佢如果一早問呢，我就會一早話清楚俾佢聽。我即係好多年前我去捐血，我係出過事嘅。即係如果係好似當年咁樣捐血出咗事，個效果其實好嚴重，唔淨係令到我咳咗半年，仲有其他，我只不過冇講㗎咋。嗱，一個情緒病人呢，唐醫生冇即係同你解釋清楚呢個，我同佢講聲唔好意思。佢直頭係完全冇解釋，佢冇講到話要抽血，更加冇講到要抽3支咁多，係因為佢本身咧，佢呢個行為係鬼鼠嘅，我認為佢係湊緊數字3。即係如果佢冇解釋俾你聽，令到你唔會即係唔好意思啦。但係其實醫生真係有原因咯。咁我會幫你反映翻，即係俾相關嘅醫生聽，叫佢留意翻。即係第日如果咧譬如睇病人嘅時候要講翻清楚抽血個目的啊，咁樣啦，好唔好？你甚至唔需要解釋清楚咩抽血目的㗎啦，你淨係需要話俾我聽，你抽血你唔淨係抽1支，你要抽3支，你要抽超過1支都應該要講咯。佢冇講，我就認為佢係有蠱惑嘅。係，咁你呢個唔淨係反映，亦都唔淨係話咩意見，呢個直頭係投訴。我其實我係唔同意你所講呢個結果㗎。除咗你呢度之外，我仲有邊個地方可以投訴？嗱，其實就即係侯小姐你 send 嚟呢一個啦，咁其實我都真係盡量睇下協助你，睇下點樣可以幫到你啦。咁但係你話你唔滿意嘅，咁其實即係醫管局總部咧都可以投訴，但係醫管局總部咧都係落翻嚟我哋醫院，由我哋醫院去回覆嘅。咁我就係話我而家唔滿意你呢個回覆。咁你可以去即係醫管局嗰個總部嗰度，咁但係即係因為醫管局總部嗰個投訴機制咧，佢哋第一輪都係希望即係醫院去回覆咗先嘅，咁所以即係我而家回覆咗你，希望你即係諗一諗啊，或者你如果仲有啲咩唔明白，你可以再打電話上嚟同我哋講咯，好唔好啊？嗱，咁我都係要投訴翻呢個醫生咯，我覺得佢係我覺得佢係缺乏醫德嘅。咁我唔同意你講嘅反映，唔係反映，我直頭話要投訴佢缺乏醫德。你唔滿意呢個唐醫生嘅醫德，咁我幫你反映俾佢個部門主管，咁等佢去同翻阿唐醫生講解，叫佢留意翻下一次咁樣。咁其實即係我可以做嘅係咁多咯。咁即係如果我係要再向上反映嘅，我就要自己再寫信去醫管局。係啊。咁得，但係都希望即係侯小姐你明白，即係我希望有啲乜嘢你同我講，睇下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咁樣咯。即係我會將即係醫生嗰個佢冇解釋清楚，咁我可以叫部門轉達翻俾阿唐醫生聽，即係留意翻其實病人需要解釋清楚嘅咁樣。咁但係其實真係可以做嘅係咁樣咯。佢唔係嘅，呢個我係認為裡面係另有內情。我當其時俾抽咗3支嗰陣時，我走去護士站，我走去護士站問個護士點解要一次過抽3支？你哋驗呢啲病嘅標準係要抽幾支？咁當時姓劉嗰個女護士佢就話冇標準。咁當其時咧，佢講呢番説話嘅時候，喺佢嘅後邊係企住一位醫生，大約係50歲度嘅，咁瘦瘦地、高高地咁樣喺度笑。其實我相信呢啲醫生係識得我，咁佢要抽3支，同埋唔提前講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另有內情。或者咁啊，侯小姐，嗱，因為你send 咗電郵去俾我哋啊嘛，係啦，咁或者我書信回覆你，你睇下 O 唔 OK 先，再決定點樣做啊，好唔好啊？可以。好冇啊？不如咁你等一等啦，因為我都需要啲時間咧去寫翻封回覆信俾你嘅。咁我哋大約6個星期內，我會出翻封回覆信俾你，好冇啊？唔使6個星期係嘛？你而家已經覆咗我。因為咧因為我而家覆咗你係用個電話口頭咁樣覆咗你啦，跟住之後咧我要寫一封回覆信啦，跟住我要俾部門去睇啦，然之後再覆翻你。咁你預三個禮拜，即係咁上下嘅時間，我覆翻你，你再睇咗封信有啲乜嘢，你先至再睇下我哋點樣同你跟進啦，好唔好啊？好，唔該你。係啦，好，拜拜。
拜。